大家好，今日我要介紹呢個係 B 馬牌風扇。咁我要教大家砌啦。首先將呢個罩有4個窿啊嘛，插入去，跟住將呢個鎖實佢，唔可以唔用鎖，就咁樣唔得嘅，唔可以，一定要鎖實佢。然後裝個扇葉，唔可以係咁樣嘅，唔可以唔貼住嘅。而家鎖實去到，但係又唔可以咧，就唔用個鎖嘅。大家留意下，如果你買呢把風扇咧，都係仲未得嘅，而家再整咧。呢個罩啦，呢度有條邊噶嘛，佢有時會突咗出嚟嘅。如果你太大力嘅話，而家係要走，因為佢鎖實咗啊嘛，所以我要掹翻開就鎖到啦。而家就完成啦。仲呢個開關啦，呢個是夠啦，係1、2、4、6，跟住撳呢個掣就會變2、3。OK。我刪咗佢，跟住撳呢個掣咧，佢係1個鐘。多謝大家。